跟住而家咧，嗰个邻居咧就话咧吓，佢话而家咧就系咪有十二码？有机会啊，可以追翻球啊！睇下呢个点啊？呢个高佬你睇，佢拱落去啊！哇，好嚟啦！此射入嚟靓波啊！最后生命一下左脚劲掹埋去，就射中间。咁咧佢啊，而家咧就判六个月咧刑罚呢个男仔咧，就决定上诉。佢搞错啊，黐线噶！佢呢啲系正常生理嗰啲吓需要啦。佢系咁讲，佢话咧，而且佢话呢啲唔系有意图干扰啊。你话你佢话你估啊，特登做俾人哋听啊？佢点会用呢个罪名咩意图干扰判六个月？佢话要，因为佢就话咩要怪咧，就只能怪我咧嗰个技术或者我的能力太好。唔关事，佢话点解呢个我天生，佢话唔通系咁样系，仲要受到歧视啊，或者点？咁咧而家咧就要决定要上诉，就睇下个官司咧就打得成唔成啦。啊，我哋啊拭目以待，啊，明波嗰粒盒，斩斩喺中间，再俾落去可以射啊，加利射落去咧，再撞落去争少少，只差一点点啊，我哋就可以追翻，再嚼多球，再下一城啊，4-3噶啦。好嚟啦，睇嚟俾翻龙先。今晚有红色月亮，系嗰啲咩？以前话你有冇听过咩圣经？好似话咩世界末日嘅话就系、是、哇，世界末日嘅话就系咩会有红色嘅月亮定咩？恶魔城啊，或者咩？通常有啲红色月亮，通常就系话咩不祥之兆或者点啊恐怖。跟住後來大個，好似我睇過啲教科書有講話咩點啊？點解會有紅色月亮呢？就係、是、哇太陽嘅光唔知咩射唔到落月球，咁咧佢係太陽嘅光咧就直接射落地球之後咧，地球唔知大氣層或者點反射啲光射咗落月亮咧，就會變成紅色噶啦。咁啊，即係因為佢係經過大地球嗰啲唔知大氣層定咩咁隔一隔啦，咁就得紅色嘅光譜射到落去月亮度個反彈。咁啊，於是咧就會有紅色嘅月亮啦。邊度可以睇到啊？全香港有冇話邊個地區先易啲睇到？你啱啱見到啊？好嚟啦！小心啊，靚波啊，大鑊啊！對面仲未解圍嘅、啊，哇！呢下截射好危險啊！好，呢下角球啦，我哋差唔多时间啦，已经87分钟，千祈要守住啊！对面嗰啲高佬真系黐线，我哋睇睇有冇机会，一阵佢一漏波嚟即刻，我哋加个球啊！睇下可唔可以临完场整翻粒，睇下想拦佢啦，可惜未能够拦到，睇准啲机会咧，就知道你一定俾啦！呢下我即刻立到啦，布个位靓一靓啊！好，俾咗达叔啦，又系点啊？冇人埋你。即刻再抌一抌先，再俾到追逐生命，追逐生命点啊？等翻上嚟，再嚼落去，可惜啊！仲有啊，仲有机会，睇睇，俾咗上去，隔篱仔再嚟啦，去边个位置出过嚟？靓啊！呢下地波咁靓，俾得可惜啊，就系攞唔到啊，争少少啊，把握唔到个机会，系咪仲有一次攻门啊？可惜啊！呢场都争气波啊！大家都入到好多波，瞓咗冇睇，7.4分啊 ！Match rating man of the match， 差唔多啦，我哋都要转个游戏先，辛苦各位队友啦。你阵902同加尔仔都好耐冇打啦，今日难得打一场，转游戏先，等等。
去个厕所先，等等。Oh my God, I'm coming. This was a bridge?听到吧？声音画面有冇问题？我破坏到个城市咁样啊！讲笑，所以会讲到呢个游戏恶名昭彰，所以我就唔知道辜负咗我肥妈，我牺牲咗孤儿院定咩成炸人，之后就总之系苟且偷生啦。而家做尽坏事又处决嗰啲坏人，而家我哋就继续叫恶名昭彰之旅。死 MK 仔，我依家今日我哋系嚟呢个游戏，我哋演绎嗰个死 MK 嘅故事。呢度会唔会有啲咩食咧？冇啊 ！Oh my God！ 我的天！即系原本是座桥么？哇！部桥冧鬼咗。好，吸啲电先。啊！变超级杀亚人，你讲下佢变超级杀亚人个样，好似有啲弱智嗰傻仔咁样，学识个新能力系嘛？站在车子上跳跃，即可发射自己至空中。呢个车又变咗弹床，以后就系咁啦。咣！咩原理啊？我知道。佢攞啲火就系、是、好似你抱住自己上太上宇宙，我而家就学识咗呢个能力，你知唔知啊？抱住自己上太空，吸收烟气，我系用烟啊！我呢个人系要吸，你好似系 Hunter 咁啊啊！边个系用基佬话系吸电，我就用烟，我吸烟烟气，费事你讲我咩吸烟，你以为咩食烟，而家系用烟气为生。哦、我又吸啦，吸完又学咩招？哇！变超级杀那人，佢样个表情你唔觉得好白痴啊？唔识点讲，好似傻仔咁，好呆滞，但系又唔系好激昂咁样大嗌，依起棚牙，似笑非笑，似怒又非怒，跳跃后按住 X 飘过桥梁嘅啊踏处，我、哦、就可以好似降落伞咁样，只手啊放嗰啲烟。咩声啊？哇！黐线啊！飞紧嘅时候唔好得打电话啦，大佬。嘈喧巴闭，点飞啊，大佬？仲要听你电话？叮叮叮叮。哇，系肥猫啊！原来我未讲完嘢，你就走咗啦，衰仔猫。系啊，有嘢做嘛，肥猫。听讲你要去西雅图啊？你哋边度都唔可以再去啊！会收线啊，肥妈，拜拜。好、oh, ，一飞中你哋跳弹床，别乱动哦、啊！啲车，哇，系咁射落嚟，使用烟气冲刺，之后咩用漂浮穿过大块缺口，咣！好，咁啊连续技教你可以混合使用嘅。Yeah！ 哥你唔好咁过分啊！你呢条桥，哇！明明掂到少少，点解咁跌落去？点咁白痴啊？嗰、那个人我系食咗恶魔果实定咩？唔好系掂水啊！即系因为我系烟气人，嗨少少水都有问题。游过去都得啦，使乜一下下一定要咁样飞？滚！
头嚟啦，呢、這个桥迟早冧啊！我想知道我大佬系去边啊？我唔系有个咩碎吉咩？佢都冇呢个超能力，系我自己而家系我自己飞过去定点样？如果唔系，哇！如果唔系我大佬咪自己一个人留咗喺个后面冇办法过嚟？定系佢已经过去啊 ？Reggie，Reggie， 哇！把屎啊！喂！大佬跌咗落去，大镬啦！大佬好似争巴士啊，佢唔知救啲难民定乜鬼嘢啊嘛！我而家要去哦，搵救翻大佬啦！我啱啱就奇怪，点解唔见咗大佬？佢白痴一跌落水就即刻黑画面，眼前一黑。好，大佬去边啊？大佬在哪里啊？大阿森播一下。哦。你个吊棒球手啊，你啫，啊救唔到自己啊，冇力。其余难民全部死晒，我怀疑呢个大佬拱佢落街，如果唔系点会冇其他人？你睇下。睇嚟你对你嘅啊超能力嘅越嚟越熟练啦，冇咗啊！不过唯一嘅缺点就系、是，诶、欸，谂到有咩缺点？我真系完美啊，太靓仔啦！喂，冇缺点点啊嘛？你边嗰度啊？全部有啊，武装晒啊，有武器噶，啊？喂，你点样通过佢安全检查啊？佢话吓，不过我谂到有计仔嘅。佢话嗱，听住，啊，你唔系一个正常嗰啲咩生化恐怖分子，正常嘅话就会俾佢任由宰割。我话俾你听，我系唔正常，冇错啊，我就可以怼冧呢班差佬。喂，不如我哋试下平静啲捐过去啦，吓、啊，无谓惊动佢哋啦。听大佬话，好好好好好，听你嘅方式做啦，个低调行动。大佬就系嗰啲冇胆嘅，佢听住吓，同我保证啊，你要冷静啊，啊做 Mr. Cool 霍先生，唔好喺度啊吓搞事。啊，嗰啲联保局嘅吓，嗰啲超能力虽然比唔上你啊，你呢种天生嘅生物恐怖分子，但系佢哋仍然有啲能力嘅。好怪你啱啱系完全毁咗我喺西雅图嘅假期。我哋而家要静鸡鸡扮市民，我一个普通 M K， 唔好俾差佬斗。有啲市民喎呢度。啊咩啊？死仔包望咩啊望？回家就坏人啊！一齐入去啦，安检啊！哇，你俾个脚，全部一齐跑过去啦！成架巴士系咪已经死剩呢两个人啦？大佬已经偷偷地杀咗呢个大佬系魔警，张家辉新嗰套戏啊！喂，我失去咗意识几耐啊？成星期，咁即系联保局啊，只系花咗一星期就搞咁多呢啲关卡啦。我准备啦，呢度好多死差佬啊！嗱，等我下通过之后咧，我会联络几个差佬嘅，谂办法啊入去差佬嘅资料库。呢段期间你要保持低调啊！如果同一个生物恐怖分子出现啊，可能会吓亲佢哋，帮唔到手啊。系大佬，喂，仲要我入去先，真系傻啊！呢、這个大佬，喂，得未啊？我、哦、大佬都入闸啦。两个人都话：，诶，点解出得闸？呢个系合法登记嘅枪啊！我系差佬嚟嘅。好，唔该行呢条路先。啊，冇俾我上个巴士啊！冇搞咩搞呢个搞路啊！好，佢系做咩验瞳孔嗰啲啊？验指纹。啲大佬通过啦，望一望我，叫我试我唔好搞事。好啦，嚟啦，好，而家咩啊？使用扫描站，好，笃只手指落去 ，dude， 结结结结结，验指纹，嗯，发现最终嘅超能力者，
霍总使用致命武力，我都估到啦，佢就知道我白痴大佬。喂喂 ，check 多次啊，会唔会有错啊？佢话快啲走啊！一早就知道要强行嚟啦，弱智大佬，搞咁多嘢咪系要杀呢啲人？唔好讲嘛，唔好教我点样战斗啊！光光啊！砰！我受到重伤。哇！哇！救命啊！我快速治愈能力快失效了。匿喺度先，我补翻血啦。哇！吸收烟气，死差佬，极丑恶，好劲啊！死差佬攞机枪，超能力人会怕你啲死机枪，边落去？其实我觉得，就算我有超能力，我都觉得我应该要攞枪。你哋点睇？处决？咁咩啊？咁鬼记得啊！我兜咗落去啊！鬼记得啊！啱啱唔鬼记得点样处决？处决就系兜落去，未免太屎。哇！撇果，一嘢睇边个好抽啲枪啊！话唔够你嚟，狂啊！呀、yeah! ！哇！好危险啊！哇哇哇！咣啊！成条桥炸落去！大阿生，我哋走散咗冇事啊嘛，细佬。我好啊，好似你讲，保持低调，话有市民噶吓、啊，市民当我系恐怖分子，你当我系咩？我啊当你系咩？你敬我一尺，我敬翻你一丈。市民食屎哇！以杀死平民，哇哇哇！好俾人嚼啊！狙击枪扣咁多啊！好，擒上嚟先，俾人喺个 snipe 唔着数。正蠢材，哇哇哇！好醒喎呢个 sniper， 哇！黐线一下射穿心，能量过低，而家冇办法，唔够烟气，入去补充下先。有市民啊，咣啊！一嘢兜落去，处决市民，哇！吸收啊，车。其实应该成部我咁鬼劲，一早攞部车掉埋去或者点好喎、啊？哇、应该攞个打火机带身啊，嗰个随时补充烟气啊，唔使咁辛苦。咣啊！冧烂呢条桥，咣啊！白痴仔，匿喺条桥度。你想往哪里逃啊？咣咣，市民攞遮啊！走佬仲挂住攞遮，证明你唔系专心走佬，一夜鞭落去，直蠢错。我喂佢啊！咩、事啊？呢度有发生咩危机？唔紧要，你市民。一齐作反！哇，你正进入管制区域。咁我整聋佢哋啊，整盲佢哋只眼，整聋佢哋耳。我而家系 GPS 揾到你噶啦。佢如果咧，你可以咩对佢哋嘅移动咩管制方式个移动指挥中心。揼爆佢就可以、破坏佢哋嘅跟踪噶啦！哇，好鬼多人喎、大佬！哇，冇晒烟力噶，大佬！
冇晒烟气，死啦！佢要揾地方补充。我见到啦，嗰一台上面有窗和灯，佢有个侧咩热板。边落去？哇，大佬！哇！黐线啊！契弟走甩魔啊，大佬！我周围都系人。仲唔死？吸收佢先，好吸收爆裂炸片。而家要去边啊？关不关杀人？杀到盛起，杀得盛起都唔知而家要去边啊？应该系呢头噶啦，睇怕呢个系嗰咩指挥中心，应该剿灭咗呢一度咁啊，搞掂啦！哇！佢哋都识少少超能力噶，边来哇！我点解中人一下咁屎啊？喂，我中子弹都可以中几发，俾佢呕一下即刻变到啲白头佬啊，黑两眼斑白啊！子弹我顶几粒拳啊，食唔到一下有冇搞错？哇，死仔包！咣咣！炸我去食屎啊！走，边落去边鬼你？再嚟啊！死差佬，最憎差佬，哇又㧬我，睇下边个好抽，连环边一日兜落我最。如果佢嗰、那个，哇食屎！如果佢个处决系可以残忍啲啊，好，佢咁样就咁兜一下，我觉得好唔爽快。而且好似好细力，你哋会唔会觉得？哇！呀，正蠢材！呀，再嚟！哇，佢识超能力噶，佢哋全部识得变石头，佢就系同嗰个水泥嗰个女人一样。哇，咁多人，系咁，呀！死啊！佢哋好似不死之身。琴日呢架车系咪殴烂佢定咩啊？哇！不过我而家都冇咩血啊，大佬。呀！哇，系喎，真系好似要殴烂佢啊，殴烂晒呢啲片定乜鬼嘢？呀！摧毁嘅散热板。烂尾啊喂！能量耗尽，寻找能量来源。迟迟要射烂佢，大佬边有能量来源啊？而家搵啲能量都好困难，大佬杀呢啲人有冇能量啊？俾能量我，冇啊！边有能量啊？打爆啊！打爆咩可以有能量啊？系咪周围有啲咩机械嗰啲殴烂佢有能量？寻找能量来源，我知啊，冇提示啊，大佬。食鸡饭，好想食鸡饭。呢啲系咩人嚟？可唔可以执垃圾补能量？之前有车嗰啲，我啊知道，我系搭架车啊，唔知有能量。而家呢个烂鬼城镇，一架车都冇啊！吓，话要搵烟咁难嘅一个城市，打车我知要打车啊，冇车啊，大佬，边度可以截的士？大佬 call 下的士俾我吸能量。边度啊？有冇人可以，或者系咪？总之系呢啲屋会唔会有啊？嗰啲
嗰啲咩？啲咩卖咖啡有冇能量啊？喂，整杯咖啡嚟啊！终于揾到车喺咖啡店度，整啲能量嚟得啦！牛爆啊，车吸引能量好贱噶，牛落去，要牛爆车头盖定咩先吸到能量？好，吸够啦！黐线，行咗冇雷公咁远先有得吸。咁唔方便，呢、這个超能力人好亏啊！屋顶入通风口就可以有得吸，以后、哦、我知道啦。通风口系边啲啊？之前一开头第一关啲圆圆地嗰啲扇叶嗰啲啊！哇，呢度有个契弟喎，治疗佢啊，真系试下。哇，以治疗平民。冇多谢都冇声噶，走啊！咦，又似你呢个人教训你，知唔知要咩叫知恩图报？食屎仔！可唔可以系咁？如果我谂住又再殴，即系咁打佢之后又治疗又打佢，系咁加经验值，原来唔得。好，而家要咩啊？殴烂咗嗰部车咩嗰啲散热板，啱啱唔够高啊！条友唔够高，要攞。要吸能量，边落你，哇咁好抽啊！啲散热板有冇搞错？呀，好牛烂啦，光光，喂呢啲有冇搞错？攞边咁多下唔烂？呢啲用啲烂鬼火花弹落去，哇点解无啦啦有人掘出嚟啊？拒绝接受治疗诚意，摧毁咩移动指挥中心上方嘅核心，即系要跳上去系嘛？呀！举起你！呀呀！窒爆你！滚啊！唔爆炸，仲有边会有电脑大爆炸？咁慢呢、啊？哦，佢将嗰台嘅监视器打爆咗啦，冇人睇到我哋啊！哇，死啦！有支援部队系咪有大佬嚟啊？一定系援军啊！哇，重机枪，仲走？我谂我比较中意啲细路仔，哇，要打大佬啦！哇，咁多友，哇！黐孖筋啊！好，吸一吸先，有两块鳞片，滚啊！呀，哇！我正蠢在善用翻你啲武器盾牌，哇！佢哋识走位喎，好鬼贱格噶喎，你睇，好聪明，傻仔。呀！哇！又似你啊！咣咣咣！仲死？呀！边落去？